超市唔見一半貨，兇手係邊個？紅蘿蔔、南瓜、檸檬、哈密瓜點樣嚟㗎？喺超人嗰度嚟咯。錯啊！你以為有超市就有嘢食，冇咗佢哋，超市就會變成咁樣啦。美國羅德島一間超市示範俾大家睇，如果冇咗蜜蜂，超市52% 嘅蔬果都會消失。吓？蘋果、芒果、檸檬、哈密瓜、牛油果、紅蘿蔔、洋蔥、茄子、西蘭花，通通冇得買，吹水咩？冇呃你噶，其實全球85% 嘅有花植物都係依賴昆蟲傳播花粉，其餘就係靠風力同埋自花授粉。如果冇咗蜜蜂，植物同埋食物鏈上嘅動物都會受到影響。英美住喺養殖場嘅小蜜蜂，上個冬天就死咗1/3。其實喺過去嘅6年，每年都平均冇咗1/3噶啦。成個族群嘅蜜蜂突然喺蜂巢度消失，有啲甚至連屍體都冇。呢個症狀就叫做蜂群崩壞症候群。究竟兇手係邊個呢？喺美國為咗增加收成，殺農作物害蟲嘅時候，殺埋蜜蜂。佢哋嘅嗅覺、視力、記憶力受影響，當佢哋要飛行、要揾返屋企嘅路同埋財物，就會受到干擾㗎啦。This hive has made exactly 0 honey. You see her wings? They're all tattered. They're worn out. This queen is perhaps 2 years old, and look how she walks poorly. And she's not able to lay a fertile female egg anymore. 蜜糖先至係蜜蜂嘅天然食物，花粉同埋蜂膠入面嘅化學物質可以強化蜜蜂嘅免疫力。但有養蜂人用蔗糖糖漿或者開糖水餵佢哋，長期食糖漿會缺少化學物質，蜜蜂抵抗唔到致病源同埋農藥，身體就越嚟越差啦。唔夠食，耐唔中咧，即係記憶完全冇，仲要俾啲糖水去飲啊！住喺荃灣老圍村嘅趙伯喺屋企嘅花園土炮養咗40年蜜蜂，但係呢排好多巢都空溜溜，蜜糖冇收成。落雨最麻煩嘅，控搞啲糖啊，即刻你攞唔到啊，咁而落雨落得到啊！原來雨水會沖走花蜜，蜜蜂自己都唔夠食，長期冇飯開，冇得成家立室，蜜蜂就會嚟巢，變成咁樣啊！咁趙伯話：城市養蜜蜂唔同喺大自然，一定會有唔夠食嘅時候。嗱，呢個糖啊，等到8、9月天氣好啲，蜜糖夠，唔使餵糖水，仲可以打蜜添。好景1年就生產200幾支，不過今年頭半年先得50支咋。睇嚟喺城市化嘅香港，佢哋都可以有個家。咁最重要就係我哋關心嘅唔止係蜜糖，仲要係佢哋嘅居所啊！